好，Vivian，咁你今次就第一次提名呢、個最佳女配角啦，咁其實緊唔緊張呢？其實今年可以提名呢一個最佳女配角，自己都覺得好 surprise，因為其實呢一套劇係今年年頭就播完㗎啦。咁我就成日都覺得大家可能已經唔記得呢一套劇係今年出過街嘅，咁咧都好開心啦。咁啲 feedback 就係啲人都覺得好中意呢一套劇，都話我做得好好，咁自己都好開心。就算真係今年攞唔到獎，都已經係好大嘅鼓勵啦。咁有冇信心攞獎呢？其實今年咧攞獎嘅信心就唔係咁大嘅，不過就幾好嘅，可以即係點講咧，可以俾啲鼓勵我，下年咧就更加努力。好啦，咁你而家忙緊咩劇呢？出年有咩劇播呢？之前咧就啱啱拍完，之前拍咩劇？唔緊要，而家咧就拍緊做王者嘅，咁就嚟拍完㗎啦。咁希望咧出年就大家有機會可以欣賞到呢一套劇咯。好啦，咁就祝你成功。Thank you。